你睇咗，哇，啖啖都爆晒汁㗎。哇，超正啊！真係又爽又彈牙。你哋按照我呢個配方去整呢，真係又香又彈牙㗎。小朋友呢，肯定中意食，做法好簡單㗎，快啲收藏起身啦！想要啲烤腸寫身爽口得嚟，仲有肉絲嘅感覺呢，首先啊，我哋要買到新鮮嘅豬後髀肉。呢個部位嘅肉呢，佢肥瘦比例係啱啱好嘅，寫身呢冇咁滯，用嚟整烤腸呢就啱晒㗎啦。我哋先將啲豬皮去咗，豬皮係比較硬嘅，會影響口感。跟住再將佢切成細嚿，然之後呢將佢剁成肉粒。呢度記得啦，唔好剁得太細喎。有少少肉粒呢，可以鎖住更加多嘅油脂同埋汁水嘅。加熱咗之後呢，一啖咬落去啊，就會爆晒汁㗎啦。剁好之後放入盤入邊，加翻2羹鹽，半殼白糖中和翻啲鹹味，少少雞精。整翻少少胡椒粉，撇啲腥味，再加翻2殼生抽，1殼老抽上色，再加翻2殼生粉入去，鎖住啲水分。咁樣呢，可以等啲肉餡冇咁散嘅。再加翻1碗清水入去，順住一個方向呢將佢攪勻。一邊攪嘅時候呢，一邊打啲肉餡。呢一步呢，千祈唔好慳啊！打過個肉膠呢會更加之起膠，更加之有彈性嘅。嗰啲肉餡呢會越嚟越黐手嘅，就好難搞得喐啦。呢個時候呢就成功咗一半啦。搞好之後，我哋封翻個保鮮膜，放喺冰箱冷藏佢2個鐘以上。咁樣等啲肉餡吸夠水分同埋味道呢，整出嚟嘅烤腸更加之爽彈嘅，唔會腍謝謝。下邊我哋嚟搞乾淨啲腸衣先。我今日用嘅呢係呢種天然嘅豬小腸衣，我哋用清水洗咗表面嗰啲鹽。呢種天然嘅腸衣呢，多少會有啲腥味嘅，所以呢，仲要加翻2殼高度嘅白酒入去，揸2揸佢，再浸翻佢5分鐘左右，用清水洗翻乾淨呢，咁就冇腥味㗎啦。呢個腸衣呢都幾好用㗎，平時呢用佢嚟整香腸啊、烤腸啊、臘腸呢都可以用得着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想試下嘅一定要去睇睇。時間到啦，我哋將冷藏好嘅肉餡呢攞出嚟，攪一攪之後呢，再放入灌腸器入邊。我哋灌腸之前呢有個細節喎，就係要從灌腸器嘅腸頭入邊呢擠少少肉餡出嚟，套腸衣嘅時候啊，咁樣先冇咁容易整爛個腸衣㗎。將呢個腸衣呢灌到7分滿咁就可以啦。灌得太滿嘅話呢，蒸嘅時候呢就好容易爆開㗎啦。灌好之後，再用呢個送嘅棉線呢幫佢紮緊，再用牙籤啊喺每一段腸衣上邊吉3到4個窿仔幫佢排氣，跟住就可以凍水上鑊去蒸啦。水滾咗之後呢，轉翻最細火蒸佢50分鐘左右。我哋用細火去蒸呢，可以等佢熟得均勻啲啦，仲可以保持呢個鮮嫩多汁嘅口感嘅。如果你太大火呢，腸衣好容易爆開，肉呢都會蒸老晒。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佢睇睇，哇！每一條烤腸呢都圓碌碌、肥嘟嘟嘅，非常之咁飽滿。搣開啲肉睇下，非常之咁實淨又 Q 彈喎，肯定好好食。想等佢食起身更加之香口呢，我哋可以揾個平底鑊，用細火慢慢咁煎一煎佢，煎到啲腸衣金黃酥脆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出鑊咯。一啖咬落去呢係啵一聲嘅，皮爽肉滑，仲識爆汁添，好食過出邊買嗰啲好多。關鍵係真材實料，乾淨又衛生，寫身呢更加之放心。學識嘅朋友呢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最後呢，唔好唔記得幫小樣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